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大家好，我Johnny。睇到我換咗衫咧，就知道今日特別日子冇錯。今日咧就係2024年嘅崇假啦，第一日正式開始。大戰開始啊！女朋友咧叫我化妝，跟住咧仲要整頭髮。咁我哋今日第一站嘅目標就係士龍。而家咧有乜嘢特別嘅畫面同埋呢有啲乜嘢搞笑嘅片段咧，都會組合埋一齊。咁由呢一年開始咧，一啲特別嘅節日啦，同埋咧有時候啦會加埋我女朋友一齊拍嘅。咁如果你中意我嘅影片，同埋你想睇更加多地道嘅生活、泰國嘅生活，你都可以追蹤同埋訂我。事不宜遲啦，我哋今日開始我嘅行程，我同大家嘅行程。ทีละที่นี้เหรอไม่มีอะไรคุณอย่าพูดอะไรก็พูดได้แต่งตัวเป็นยังไงทั้งหมดเลยแต่งตัวแบบนี้我女朋友嗌我化妝啊，可能落唔知乜嘢防曬啲嘢咧，跟住擠勻就係得一滴仔喎。每塊面先，如果唔係咧又發嬲噶啦。今日着得好唔好睇啊？新 look。ไม่ใช่เลยก็ไม่มีเลยก็ไม่มีเลยไม่มีเลยไม่มีก็ไม่มีโอเค啦，定石แล้วโอเค第一步定化妝啦，然之後咧而家咧又化另外一個，呢個可能係咧整到你咧嗰啲面咧嗰啲凹凸紋咧睇唔到，其實我都唔知點化啊，學我女朋友啊，應該周圍塗少少，跟住就 OK 噶啦。整多幾滴先呢度，應該係咁樣拍面嘅。OK， 攞隻帶嚟。OK， 咁我初步咧就應該係到呢度啦，初步嘅少少化妝啦，都唔係化妝啊，其實係遮下啲嗰啲乜嘢凹凸紋嗰啲嘢啦。OK， 來就帶你聽未 ？OK 咪？嗱咁最後咧就變到咁啦，今日咧情侶裝出發，就加埋條辮仔，咁啊可能望上去咧比較出位啲啊！我哋等間史龍路再見。到啦！我哋今年嘅第一站冇嚟錯，我哋而家嚟到史龍呢邊，人群咧已經向緊下方去緊啦。今年咧都會有我繼續同大家一齊去玩潑水節。今日咧今次咧加入咗我女朋友。啱啱咧因為發咗脾氣啊，所以咧佢個樣咧而家咧冇咩變色。嗱，依家咧下邊就係戰場啦，你睇到咧水槍啊，同埋啲防水嘅設備都有，仲有唔少嘅大隻佬同埋靚女。人群潮已經到啦，我哋落到下邊啦。好，太明下天啦！超級多，啱啱咧洗咗嘢。
喂，曳嗎？車尾，睇住睇住，啱啱買咗支300匹嘅水槍，好犀利啊！你睇唔睇到啊？見人咧有冇即刻開路喎！อันนี้ก็กี่แหละที่ร้าน300แหละใช่ไหม哦哟！而家咧，我哋喺紫路外邊呢個位置超級多人。我咧而家正式搭呢個 BTS 翻去啦，雲椅幣用個幫機攞，咩位啊？二大米，換咗嗎？換6米。潑咗水成日咧，先至翻到屋企啦，翻到屋企附近，呢個攰到就死。攰咩？